嚟到香港學而思嘅數學課堂。今日老師要同大家講嘅呢，就係暑期第一堂課，叫做解鎖三位數。咁我哋先睇下呢幅圖片咯。我哋見到有兩個小朋友喺度玩遊戲喎，佢哋喺度玩一個嘢呢，叫做算柱。算柱上邊呢，有個位、十位同埋百位喎。咁大家對百位可能有啲陌生啊，之前冇見過喎。咁我哋今日呢，就係要認識一個新朋友啦，叫做百位三位數。好啦，咁本堂課嘅內容呢，係屬於計算板塊嘅，我哋呢，要學習2年班上學期要學到嘅三位數嘅知識，包括三位數係點樣寫㗎，三位數係點樣讀嘅呢？我哋要學識對比三位數嘅大細，同埋發現佢哋啲規律。咁呢，我哋之前做嘅都係100以內兩位數嘅加減算式啦。入到2年班之後呢，就會有三位數加減，就會有啲難嘅喎。所以呢，本堂課呢，請大家攞好你嘅筆，跟住老師一齊嚟學習三位數嘅內容啦。好，首先呢，我哋嚟做一個遊戲啦，叫做數格仔。我哋嚟睇下下邊邊個數係三位數。呢度有 A、B、C、D 4幅圖啦，分別有唔同嘅格仔喺裏邊。咁我想問下大家啦，你見到第一幅圖嘅格仔啊，係咪7個格仔啊？咁第二個呢？哇！呢度有好多個格仔喎。咁其實咧，老師同大家講啦，呢度係有100個格仔喺裏邊嘅。咁仲有1個，所以呢，加起身呢就係101。咁第3個 C 呢，佢係有好多列啊。其實每一列呢都有10個格仔，一共有9列，所以呢，一共係90。最尾個 D 呢，佢係每列有60個格仔，一共有6列，所以呢又係60。咁我哋揾下邊一個數先係三位數呢？其實三位數就係有3個數嘅數字。咁我哋睇下 A、B、C、D， 你覺得邊個係三位數啊？係啦，好明顯 B 呢就係三位數啦，101。好，咁我哋再試下下一條題啦。再嚟數下格仔先。首先呢，我哋見到左邊有5列嘅格仔，每一列呢都有10個格仔，所以呢就係5個10。想問下你5個10係幾多啊？係啦，就係50啦。咁右邊呢度呢，有6個格仔喺度喎，咁即係話係6啦。咁如果我哋要求佢個總和，我哋係用加法定係減法呢？係啦，就係用加法啦。50加6等於56。呢題呢就揀 A， 冇問題啦。咁再嚟數更多嘅格仔，更大嘅數啦。首先睇下呢邊啦，呢邊呢係有好多個格仔啦。其實呢，我先同你講，佢係有100個格仔嘅。咁一個100就係100，係啦，一個100係100。咁中間呢度啦有2列嘅格仔，其實呢，佢係2個10。想問下大家2個10幾多啊？係啦，就係20啦。咁呢邊呢，只有3個格仔，就係3。如果佢問我哋下邊一共有幾多個格仔嘅話，我哋就將佢哋加起身，冇問題嚇。等於123，大家嘅計數咧都非常好，所以咧呢條題揀 A。好啦，咁數完格仔之後咧，我哋嚟玩下算柱咯喎。啱先見過呢個嘢咧叫做算柱，每個柱咧都係代表唔同嘅數位嘅。最右邊嘅代表個位，中間就係10位。咁最左邊嘅咧就係我哋嘅新朋友啦，我哋叫佢百位。咁我哋睇下每個柱上面有幾多粒珠仔，我哋就喺上面寫幾個數字。首先我哋睇下佢個位有冇珠仔啊？冇珠仔喎，所以咧老師喺呢度寫個0啦，0個珠仔。咁再睇下10位啦，我哋數下，好明顯啦，只有1粒珠仔，老師寫個1喺度。哇，咁百位上邊好多粒珠仔喎，大家數唔到係幾多個啊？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係7個珠仔喎。所以咧，算柱中表示嘅三位數係7、8、10，讀作7、
110，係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嚟睇啦。百位上面嘅數字係邊個啊？係7。我哋喺度寫7在百位，表示7個100，即係幾多咧？7個100即係7個100加起身啦，即係700。咁而家老師同大家講啦，7在百位表示7個100，即係700。呢個700嘅咧就係代表7在百位嘅數值。700就係7在百位嘅數值啦，老師又重複咗一次。咁我哋大家試下填10位上邊嘅數字係啦，係1在10位，表示幾多個10啊？係啦，有小朋友可唔可以答到啊？係代表1個10，即係一個10就係10啦，冇問題啦。咁咧10就係1在10位表示嘅數值。好啦，咁最尾嘅個位啦，好簡單，有冇豬仔啊？冇豬仔嘅話，咁就係0在個位，表示0個1，即係0，係啦。咁呢個0咧就係0在個位表示嘅數值。好，我哋咧相信大家都已經明白咗數位同埋數值之間嘅含義啦。接落嚟咧，我哋睇下一條題啦。好啦，呢度咧有條題目佢係咁講嘅喎，喺464呢個數字當中，464兩個4嘅數值之和係幾多？好啦，首先呢條題目，我想問下大家啦，數值之和係咪將兩個4加起身，4加4等於8啊？係咪啊？唔係，佢哋求嘅咧係數值之和喎，所以咧我哋先知道數值係幾多。首先464，我想問下大家，邊個數喺個位上面啊？係咪4喺個位上邊咧？所以咧，我先寫個4喺個位上邊，佢代表嘅係4個幾咧？4個1定係4個10啊？係啦，4個1，所以咧。我就寫翻4個1就係4啦。咁再想問下啦，邊個數字喺10位上邊啊？係啦，係6啦。我寫個10喺度啦。咁6喺10位度，代表嘅係6個10，冇問題啦。6個10加起身係幾多啊？係60。咁老師寫個60喺度啦。咁最尾個4，佢喺邊個位度啊？係啦，就係百位啦。我哋新學嘅位數係百位，4喺百位度係代表4個100，非常好。咁4個100係幾多咧？400。大家反應得好快喎。咁我哋求兩個4嘅數值之和，即係問我哋呢個4喺百位之間嘅數值。同埋呢個4喺個位上面嘅數值之和係咪加起身400加4等於404咧？好，咁我哋咧就將個答案寫喺上面404。好啦，咁呢個20 video 咧我哋就錄到呢度啦，大家學識咗未咧？